係，即係點解即係我講翻個段俾你聽咧？即係其實咧，點解係侮辱人哋老母，唔侮辱人哋嘅老豆咧？成粗口，你知唔知啊？唔知喎，真係。因為你有冇識得侮辱人哋老豆嘅粗口啊？因為其實係咪暗示？我哋嗰陣時有嘅，30-40年前係即係咁樣係。而家唔興啊嘛，即係第一，我嗰段説話 exactly 咁講俾你聽，就係我哋即係其實咧講到粗口入邊咧係有嘅，就係動你阿爺，動你老豆。咁神奇？係啊，你都未聽過咧？動 L 我知，但係咧結果咧，動你阿爺同動你老豆，但係啲人覺得第一，即係冇乜樂趣啊！即係呢一樣嘢係，即係同埋除咗我係咁講，除咗林康正同蘇豪之外咧，即係仲會覺得反感添，係自己諗起都反胃，所以咧就冇辦法唔嬲下嘅呢樣嘢。頂唔順，當你動你阿爺，咁呢個真係唔係幾好，所以變咗動自己嘅感覺唔係幾好，所以呢啲咧就開始消失啦，即係呢一個。因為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如果我話你阿媽，咁即係其實暗示緊你係我細佬啦。係啊，即係其實尤其是中國人呢個係唔係嗰個我講到即係其實由魏晉南北朝開始嘅，其實不過呢啲太詳細啦，即係講粗口來源口一定要聽翻幾時嗰集《簫鼓聲中》啊，講咗1個鐘頭嘅，其實係講咗一節啦，其實講咗一節啦，半個鐘啦，半個鐘係中外古今嘅粗口來源考證嘅，即係博大精深嘅，其實即係最早咧就外自魏晉南北朝，即係呢一個世說新語有句說話嘅，因為嗰時黃與馬共天下啊嘛，即係東晉嗰陣時啊，佢曾經話興和必勝和，嗰時即刻反面，你點可以咁樣講嘢？你知唔知？其實個意思係一樣嘅，即係搞你老母就令到你來源成可疑啊嘛。而嗰陣時咧，即係上品無寒門，下品無世俗啊嘛。你呢樣嘢，你來源一可疑咧，就所有身家性命財產都不可靠啊！撈亂咗你血統咯。係嗰時係咪行咩九品中正制？係。我睇《紅樓夢》咧，我見到有一句係一個入肉跟住入屁股噶嘛，嗰個係咩字？嗰個都係我哋嗰個字。而我哋呢個字嘅起源咧，我查過啦，即係呢個字嘅起源咧，係到明清嘅，明清先至有嘅，其實唔係咁遠嘅啫，即係呢一個係明清先至有嘅啫，唔係仲有好多嘢嘅，即係其實第一次出現係喺《山海經》度，嗰個基本上係即係岐州在尾上，個州字嘅讀音就係我哋個粗口，呢一個根據章太炎嘅考證，嚇。即係我哋而家個尾度咧就有個州，個州咧就我哋讀嗰個，知唔知啊？就係咁樣。調轉咗啦，其實但係調轉咗，即係生雙份 down 咗，大家有冇睇過啊？咁隻鬼佬我都講過啦，即係另外鬼佬咧就 motherfucker 咧就唔係咁嘅意思嘅，即係 motherfucker 咧就係即係搞人哋老母同搞自己老母咧係兩個唔同嘅概念嚟嘅。係有嘅分 motherfucker 係搞自己老母，你知唔知打人哋？即係 LMF 唔係咁誇張。咁喺鬼佬入邊搞人哋老母係點？唔係都有 fuck your mother 同 fuck your sister 嘅，而家係因為受咗中華唔知好明顯受到文化嘅影響之下咧，即係睇翻 motherfucker 都有人辯論咧，又可能可以推到去嗰個伊底白斯嘅嗰個悲劇嗰度咯。係啊，係即係呢一個係即係搞自己老母殺自己老豆，呢個係即係悲劇咯。呢一個係希臘悲劇文明嘅來源，即係呢一個 Oedipus complex 嘅來源，即係呢一個。咁但係咧，即係鬼佬基本上咧，我就話咧，就中意 fuck your sister 多過 fuck your mother，因為起碼覺得後生好多。我記得陶傑有一次佢寫專欄都話佢寫英國留學，佢有一次即係就係用 fuck your mother 鬧佢同佢宿舍嗰個室友，但室友跟住呆咗啫嘛。如果你真係 if you insist I can still 慢慢都轉。即係咧鬼佬咧就唔覺得咧乜人哋老母咧係終極侮辱嚟嘅，應該係 damn 你係咪？唔係，點解咧？即係佢直情係 fuck 你啊！即係嗰個係侮辱啊！你明唔明啊？最大嘅侮辱，就唔係 fuck 你個老母啊！因為咧嗰個係咪侮辱咧？俾人哋 fuck 咧，係 depend on 被 fuck 者嘅感受。但呢樣個人主義，呢樣嘢我相信都係。但呢樣嘢，知佢阿媽同唔同意，所以咧呢一個真係唔能夠判斷呢個係侮辱。但係 fuck 你咧，你係唔同意啊？呢個立即就係侮辱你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以個人主義嚟講咧，佢阿媽中意咪得咯。所以呢個佢唔覺得係侮辱，係咪啊？呢一個係。因為我自己諗過點解廣東人會
忽人哋阿媽咧，就因為你知中國人最重視就係家庭啊嘛，你搞到人哋阿媽即係所以敗壞倫常咯，所以係都達至一個侮辱嘅。但係即係鬼佬講到 fuck you 變咗係個侮辱人嘅説話，都我相信都係受中文粗口影響。係完全受中文，因為本來 fuck 呢個文化影響。fuck 呢個字本來係客觀去描述嘅性行為嘅啫，本來係喺啲即係維多利亞時代一啲禁毀小説度出現啫咯。即係咁嘅，嚴格嚟講，18世紀出現過一個先出現個 fuck 字，其實咧佢係德文 fuck 嘅變音嚟嘅，最古典嘅考證係如此。但係佢都係描寫個行為嘅啫，唔係要嚟鬧人嘅。喺普及性字典出現係1972年嘅大字典入邊咧，就首先出現。但係咧呢個即係成為流言之勢，即係流言咗好犀利。你見到鬼佬嗰啲片咧，係不停乜嘢都忽嚟忽去，即係粗口咁。我哋咁睇，其實80年代先要係冇嘅。古典英文絕對唔係用忽人哋嚟鬧人嘅，呢一個係。係冇嘅，全部都係 damn 啊 bloody 啊！我睇古典英文係完全唔會咁樣用呢啲嘢嘅。FIRT 係 FIRT 啊，係。